家咧就唔使去潮汕啦，直接咧喺深圳咧皇庭廣場呢一度咧就可以食到正宗嘅呢一個50年老字號嘅呢個老鵝嘅味道啊！人多過嚟嘅話咧，其實人均咧唔到100蚊咧就可以食到一餐咧非常之豐富嘅呢個餸菜噶啦。明星打卡場有好多你哋知名嘅明星啦，尤其是啲香港演員啊、TVB 藝人咧都有嘅，仲有啲咧好出名嘅網紅啦。喺汕頭咧亦都去過佢哋嘅製作工廠拍過啦，係真係超繁瑣嘅工序嚟嘅。呢一啖老鵝咧就同出面街邊嗰啲唔同，佢係傳承咗呢個50年3代人嘅呢個老味道嚟㗎。呢個好高質，超好食。Hello， 大家好，我係曾小妹。唔知大家咧有冇留意到咧，皇庭廣場咧最近新開咗一間咧潮汕鋪頭咧，就係呢個春梅里老鵝啦。呢個品牌咧已經係有成50年嘅歷史㗎啦。之前咧喺潮汕嗰度咧都撞到佢哋嘅呢一個老闆啦。老闆同我哋分享咧呢一個非遺嘅手藝啦，而且係幾代咁樣傳落嚟嘅。本身咧做呢一個老鵝咧就係一個街邊攤嚟嘅，後尾咧就越做越大啦，做成呢一個連鎖店啦。同埋咧依家咧終於喺深圳咧開到第一間嘅呢一個春梅里牌子嘅潮汕菜啦。咁咧就係呢個皇庭廣場嘅 G 層啦，正對住呢一個咧平安金融中心嗰條街啊，非常之好揾嘅。咁啊教下大家咧，如果搭地鐵嘅話咧點樣過嚟啦？福田口岸過關嘅話就可以坐4號線啦，喺羅湖關口過關嘅話就可以坐1號線。到呢個會展中心站嘅 C 出口，C 出口出嚟咧就係呢個皇庭廣場㗎啦。好啦，依家咧就上齊菜啦！我哋今日咧嗌咗超多佢哋咧比較出名啲嘅招牌嘢食啦，有呢一個咧酥香蠔仔烙，潮汕嘅蠔仔烙咧佢係做到咧成個勁大嘅一個餅咁樣啦，爆膏奶油蝦，呢個羅氏蝦咧亦都係佢哋必食嘅，豆醬煮雜魚仔。爆炒口切豬腰、鵝掌、鵝翼5拼加粉乾，潮汕小食拼盤，仲有豆醬炒絲麻葉，仲有一個咧佢哋最招牌同香港嗰個橋底辣炒蟹咧係有得揮嘅呢一個咧大肉蟹啊！今日咧仲係平日星期一嘅晏晝啊，佢入面咧個內場咧已經係爆晒㗎啦，呢一度嘅座位空間咧都係好大嘅，仲有鋪頭入面咧亦都有好多呢一啲咧潮汕式嘅裝飾啦。亦都有呢一個咧潮繡啊，全部咧都係呢一個咧非物質文化遺產嘅技藝嚟嘅。咁後戲嚟啦，嚟到呢間鋪頭咧，肯定要食佢哋嘅老鵝啦。喺汕頭咧，亦都去過佢哋嘅製作工廠拍過啦，係真係超繁瑣嘅工序嚟嘅。呢一啖老鵝咧就同出面街邊嗰啲唔同，佢係傳承咗呢個50年3代人嘅呢個老味道嚟㗎。呢一個咧就係老鵝肉啦，試下先。呢度嘅鵝肉好嫩喎。以前有食過啲鵝肉勁韌，但係呢個係勁嫩，而且佢肉汁入面咧都有味嘅。呢一個拼盤入面咧，除咗有呢一個鵝肉之外啦，仲有鵝血啦，仲有呢個鵝蛋啦、鵝腎啦、鵝腳啦、鵝翅啊。我老公咧就話咧，一定係呢個手工新鮮嘅鵝血咧，先會中間有呢啲一窿一窿咁樣嘅，食落去都係好新鮮，有鵝血嘅嗰種內臟味，好味啊！粉乾好嫩喎，呢個粉乾超香超香。嗱，西方人咧就中意食鵝肝，我哋中國人嘅鵝肝就係咁樣用滷水去浸㗎啦，都係非常之好食。要飲少少呢一個蒜醋咧解膩啊！喺呢一度咧，亦都有呢個新鮮嘅海鮮池啦，大家可以見到入面有呢個小青龍啦、蝦啦，同埋呢一個大肉蟹啊。呢一個咧係斯里蘭卡大肉蟹嚟嘅。今次咧就嗌咗一個咧避風塘辣炒斯里蘭卡大肉蟹啊，佢有少少似咧香港嘅橋底辣蟹嘅做法啦。佢成隻肉蟹咧係勁大隻，連個鉗啊都係咁多肉㗎，試下先。哇！爆晒汁喎，佢入面真係。佢雖然咧係做咗呢個避風塘辣炒啦，食落去咧唔會話好鹹啊，冚咗蟹嘅鮮味，一樣都係好好食，好多肉嘅。佢呢一個咧仲有呢個乾辣椒啦、乾葱啦，同埋呢一個咧乾薯豆豉加埋落去炒咧，好夠鑊氣，好香嘅，完全係大排檔嘅味道咯。呢一個炸嘅蟹腳咧就會比較香啲啦，鹹香啲啦，味道會比較重口味啲嘅。
佢調味咧就偏甜少少啦，鹹鹹地、甜甜地咁樣嘅。最緊要咧係個肉質咧夠新鮮啊，好大隻啊！呢個一定要食。下一個試下呢一個咧爆膏奶油蝦。啱啱呢個時候咧，入面係爆晒膏啊，有硬嘅膏啦、軟嘅膏都有啊。而且呢個大頭蝦咧係非常之大隻嘅。試下先。鹹蛋黃再加奶油嘅組合，好邪惡啊！呢個，因為啲蝦都好新鮮喎，好彈㗎。試下呢一個咧，酥香蠔仔肉，佢真係炸得勁脆，唔會話油淋淋咁樣啦。而且中間嘅蠔仔咧，佢都係俾得幾多下嘅，咁脆嘅，呢個好高質，超好食。出去食蠔仔螺咧，最驚咧就係食到啲蠔仔咧油淋淋啦，之後入面嘅餡又好少啦，成嚿粉。佢呢一個咧，佢炸得非常之酥，咬落去一插一聲，好似食餅乾咁啊！呢個真係出奇地，我食過嘅蠔仔螺入面係比較好食啲喎。下一個試埋呢一個咧，爆炒厚切豬腰啊！呢個豬腰咧都係切得好厚啊！佢做咗一個咧，好似醬汁啦，然後上面仲有啲花椒啊，再加埋嗰啲唔係好辣嘅辣椒，成份嘅感覺咧非常之有煙火氣。唔知大家有冇睇呢個電影咧《給阿媽的情書》啦？佢入面咧就係呢一個潮汕嘅當地嘅一個特色嘅電影啦。呢度咧都可以揾到咧電影入面咧相同嘅呢一個無米果啊。好香啊！呢個韭菜嘅味，入面咧係超級軟糯嘅。佢有少少似咧我哋香港嗰種粉果嘅皮啊，入面就係韭菜嘅汁啦，汁水全部爆晒出嚟。無米果潮汕特色小食，呢度一定要嗌，佢係做得好正宗嘅，同潮汕本地一模一樣。下一個試下呢個豆醬煮雜魚仔啦。其實喺潮汕地區咧，呢啲細條嘅魚仔咧先係最鮮味嘅。呢啲係用翻啲海魚啦。食呢個雜魚嘅時候咧就小心啲啊，佢個骨咧會比較多啲。潮汕嘅呢一個雜魚煲咧，就需要最簡單嘅調味就係呢個黃豆醬，咩都唔使加㗎。另外仲嗌咗個炒青菜啦，豆醬炒鮮麻葉。麻葉咧通常去一啲潮汕新煙嘅鋪頭咧就食得多啦，都係餸足多嘅。爽口。呢個麻葉咧就一定要用油去炒啦，先至夠香嘅。跟住落去咧都唔會話澀口嘅。嗱，我哋今日咧食咁多嘢，我覺得最推介咧就一定要嗌佢哋嘅呢個老鵝拼盤。如果你簡單少少咧，80幾蚊就有啊。呢個價錢咧，想喺香港咧食到同等質素嘅話咧，你係揾唔到嘅。但係你依家咧只要喺皇庭廣場呢一個大商圈入面咧，竟然可以食到咧係潮汕本地一模一樣嘅口味啊！之前咧都好擔心咧，佢嚟深圳開鋪頭咧會唔會個味道變咗咧？完全唔會，我覺得呢個味道真係好合適我哋香港人嘅。另外咧，我今日咧私心推介嗰佢酥香蠔仔烙啊，呢個咧我自己俾咧都係好高分嘅。人多過嚟嘅話咧，其實人均咧唔到100蚊咧就可以食到一餐咧非常之豐富嘅呢個餸菜㗎啦。咁我哋今日條片咧就到呢度啦。中意嘅話咧，記得點讚、關注、分享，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無情的暴雨被多情的他，烏雲在頭頂會不停地下。